弟兄姊妹，大家好！今日係母親節，所以先恭祝大家母親節快樂。既然係母親節咧，咁我哋嚟講下呢個母親嘅愛吓。我想用一段經文咧，講到呢個做母媽媽嘅咧，佢個母愛係幾偉大噶。我哋一齊嚟思考呢一段經文，吓，就喺馬太福音書嗰度咧，呢度記載咗呢個叫做迦南嘅婦人吓。我哋嚟先讀呢段經文吓，馬太福音第15章21節嗰啲，耶穌離開那裏，退到推羅西頓嘅境裏去。咁有一個迦南婦人咧，從那個地方出來，喊着說：主啊，大衛的子孫，可憐我，我來已被鬼附得甚苦。咁樣耶穌卻一言不答喎。嗰啲門徒咧就進前嚟啦，求佢啦，咁這婦人在我哋後頭喊叫，請打發佢走吧。咁啊，耶穌就說啦：我奉差遣不過係到以色列家迷失嘅羊去嘅喎。咁那婦人咧來拜耶穌啦，就話：主啊，幫助我。咁耶穌就回答啦：不好把兒女的餅咧丟給狗吃嘅。咁婦人就說啦：主啊，係唔錯嘅，但係狗也吃佢主人桌上嗰度掉下來啲碎雜兒嘅喎，嗰啲碎餅喎。咁耶穌就說啦：婦人，你的信心是大的，照你所要的，給你成全了吧。從那時候開始咧，佢個女就好了。嚟，我哋做一個禱告吓。親愛天父，好感謝你俾我哋喺日常所需要嘅，你都俾我哋。更加感謝主嘅就係你俾我哋一個好偉大、好愛我哋嘅母親。求主你幫助我哋喺呢個母親節嚟，唔單止紀念到我哋嘅媽媽，甚至喺平時生活上，我哋應該點樣好好嘅對待我哋嘅媽媽。求主你幫助我哋，教導我哋，好讓我哋做得好。求主你賜福，感恩奉靠耶穌聖名，阿門。首先我哋睇下呢啲迦南人同啲猶太人嘅關係。實際呢迦南人同猶太人嘅關係非常之麻煩嘅，你知冇？因為嗰啲以色列人咧，即係佢哋攻打呢個迦南地嘅時候咧，神都曾經吩咐佢哋，即係將佢哋除晒佢噶。但係佢哋又剩翻咗好多嘅迦南人喺佢哋個地方。咁啲迦南人佢哋係唔同嘅崇拜咁噶嘛，佢哋拜嘅嘢唔同嘅嗬。咁無意中咧，呢啲好多一啲猶太人同嗰啲迦南人咧，就有結婚噶，成婚噶嗬。所以佢哋對迦南人嚟講咧，即係以猶太人對迦南人嚟講咧，真係佢哋好唔中意佢哋嘅，亦唔同佢哋有來往嘅，當正佢哋就係敵人啦。以前都係啊嘛，我一直都係嘅。咁啲迦南人咧，亦唔敢嚟到，即係行埋嗰啲猶太人嗰度嘅，即係關係上咧係非常之差嘅。但係呢度呢段經文咧，講到呢個迦南婦人咧，嚟耶穌喎，嚟揾耶穌喎。所以我哋今日係想睇下呢個迦南婦人佢個母愛啊，佢竟然你即係佢哋迦南人同猶太人嗰啲唔好嘅關係，佢嚟到耶穌基督面前嚟揾耶穌。咁我哋今日嚟睇下佢做咗係乜嘢吓？喺方才我哋讀嗰個經文裏邊，我哋睇到呢個迦南婦人真係好有個勇氣喎。明明係同嗰啲猶太人係冇關係噶，係咪冇關係？但係佢竟然嚟揾耶穌吓，佢好大膽嘅嚟到耶穌嗰面前嚟求耶穌啊！咁
啲迦南人咧，真係啲正話方才都講咗噶啦嚇，真係同猶太人唔但止冇來往，甚至可以講得係敵人嚟噶嘛。咁呢個迦南婦人啊，竟然好大膽嘅嚟求耶穌，咁嚟求耶穌乜嘢嘢咧？咁係講到佢可以為咗佢個女，係為咗佢個女，佢唔怕俾人鬧嚇，唔怕俾人鬧辱罵啦，咁係即係個唔，甚至咧就咁樣嚟到耶穌嘅就面前嚟求耶穌嘅。咁呢個係好大膽嘅啫喎，因為佢哋唔但只係冇來往啊，真係佢哋彼此之間咧真係好仇敵啊，彼此仇好似仇人咁嘅因為以色列人以前入嚟嘅迦南嘅地方都要將佢哋除去嘅，都冇除去咁，嗰啲迦南影響對佢哋好大嘅，因為好多迦南人咧就同嗰啲以色列人咧就結咗婚咁樣樣嘅使到佢哋食咗有下一代嘅叫做我哋後來稱佢哋為呢個撒瑪利亞人嗬。咁呢個迦南婦人咧，為着邊個咧？為着佢個女佢竟然唔怕俾耶穌同埋俾佢啲門徒嚟到掟唔怕俾佢哋打，佢就嚟到呢度求耶穌呢個係一個好大膽即係個好有勇氣嘅呢個做媽媽嘅。咁我哋睇下啦，咁佢哋揾耶穌嘅時候，嗰啲門徒點樣樣咧？嗰啲門徒係唔中意嘅喎，呢個門徒唔但止講唔願意幫助呢個婦人你知佢做咩嘢佢哋甚至叫耶穌將佢叫隔扯咁可能係耶穌同佢哋一齊啦，佢哋唔敢自把自為你覺到咧呢個婦女唔應該喺呢時嘅呢個婦女係唔應該嚟求耶穌嘅，佢哋即係講我哋以色列民啦，我哋猶太人啦，同佢哋係冇關係嘅咁耶穌嚟咧係幫助我哋猶太人嘅，咁你嚟呢度做乜咧？咁樣嚟，你求我哋耶穌做咩咧？我哋耶穌係我哋噶嘛，係屬於我哋幫我哋噶嘛，幫你做咩咧？咁呢啲門徒係非常之唔中意嘅，所以咧佢哋又唔敢因為耶穌喺度啊嘛，佢哋又唔敢自把自張嘅自把自為嘅咁樣，就踢佢扯咁咁佢哋點咧？最冇佢都求耶穌叫耶穌將佢趕走呢啲門徒所做嘅真係。咁耶穌又點講咧？咁耶穌喺佢個第一個回應就係耶穌第一個回應咧，就即係呢個女嘅一直喺度叫嘛，一路講幫佢嘛。咁耶穌就講啦，先講咧，佢係嚟呢度先幫助猶太人噶佢唔係嚟呢度幫助外邊嘅人噶咁耶穌講咗呢個之後咧，甚至咧，佢都將呢個迦南婦人咧，講自己好似狗咁咯。所以耶穌用個比喻，佢講我唔應該將細蚊仔食嘅食物俾狗食噶。佢咁樣講嘅意思，你真係我都唔知啦。真係當初喺以色列民猶太人嗰時候咧，俾你當作係狗係點嘅？咁字母我哋都知道啦，真係俾人哋當作係狗嚟扮咧，我哋都唔中意嘅。一般上狗喎，係咪？咁當耶穌講唔應該將細蚊仔嗰啲食物俾狗食咧，即係講耶穌係嚟呢度咧，係先幫助啲猶太人嘅，係。咁佢嚟幫助猶太人，咁而家你叫我幫你，即係我將我啲猶太人，即係個仔女嘅，個仔女嗰啲食物咧，抌俾狗食喎，即係狗呢個狗就俾咗個係話呢個迦南婦人咧，就好似狗咁啦。哇，咁樣相信我哋聽到咧，人哋當話講我哋講成係當我哋係狗，我哋都會好嬲啊！咁耶穌就咁樣比喻喎，就講佢當作佢係一個狗咁樣啊！我唔應該將我哋我嚟呢度俾嗰啲猶太人嘅嘢咧嚟俾你噶嘛？呢個係唔啱合理噶嘛？所以耶穌講咗呢個時候咧，心諗佢都會扯啦，咁係，但係唔係喎？咁我哋睇到呢個迦南婦人嗰啲佢個母愛因為佢嚟求耶穌嘅原因係乜嘢咧？一直嚟求耶穌，佢嘅原因係求耶穌乜嘢咧？唔係求得到好大嘅好處咩之類，
佢係為咗佢個女。方才我哋讀聖經嗰陣時咧，嗰段經文都講到啦，係因為佢個女咧俾呢個所謂鬼啊附子咧，整到佢好辛苦。佢每次睇到佢個女喺度掙扎啊或者受苦嘅時候咧，佢係非常之難過嘅。一個做媽媽嘅吓，就睇到自己個女啊咁樣樣俾嗰啲鬼附子吓，即係糟蹋佢咁樣。我哋相信做媽媽嘅，咁我哋好難噶嘛，係咪？你話做媽媽嘅係咪好難？睇到自己嘅女自己嘅親骨肉一直喺度受苦喺度痛苦，非常之難。咁呢個迦南婦人啊，因為呢個原因啊，佢就一直堅持不斷嘅去求耶穌。當佢求耶穌嘅時候，方才我哋睇聖經裏邊都講到啦，即係講嗰啲門徒係非常之唔歡迎佢噶。係啦，梗係啦，邊時又幫敵人嘅係咪？嗰啲呢啲迦南人對猶太人嚟講係敵人嚟噶嘛，咁係咁啊，所以佢哋啲門徒咧一直就係表達到咧係唔中意呢個婦女嚟揾耶穌嘅。咁又喺後邊嗰度一直跟住喎，一直喺度嗌喎。咁心諗你嗌乜啦？咁樣耶穌都唔會幫你噶嘛，冇理由會幫你噶嘛。咁心諗又唔敢趯扯咁係，就去同耶穌講：耶穌啊，咁父子啊，你睇呢個婦女喺後邊度一直喺度叫，一直喺度求呢個，你叫佢扯啦，咁叫佢扯啦，咁呢個就係咁啊。所以喺呢方面啊，我哋睇到啊，嗰啲門徒都係非常唔歡迎佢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當耶穌有回應啦，有行動啦，就冇諗到耶穌會講咁嘅說話噶喎。咁耶穌講係乜嘢咧？佢講：咁我嚟咧都係為着我哋自己嘅人嚟嘅，係咪？咁我係為猶太人嚟噶嘛？咁而家你嚟搵我啊，你嗌我點幫你咩？咁耶穌佢講嘅方法咧，就將呢個迦南婦人咧當係狗喎。所以耶穌佢說話講啊，我唔應該將嗰仔女嗰啲餅咁咯，就抌俾個狗食噶嘛，係咪？唔應該咁做噶嘛。但係呢個婦女嘅回應係非常之好噶喎。你做咩講咧？佢講咁係啦，你唔應該講將嗰啲細蚊仔食嘅嘢抌俾狗食。但係嗰啲細蚊仔食嘅時候，佢都會跌低啲嘢噶嘛，係咪？有啲碎餅咁樣會跌落地下噶嘛。咁狗都會食噶嘛，俾奶嚟食啊，舐嚟食噶嘛，係咪？哇！當呢個婦女咁講嘅時候咧，咁佢表達咗咩意思咧？係表達個好深度嘅意思，即係佢為咗佢個女，佢唔單止不斷嘅咁樣唔停止嘅嚟個求耶穌，甚至佢啊，比如係狗咯，佢都諗到講狗都要食啲少少嘢。同時咧，當佢咁講嘅時候咧，佢更加表達咗個好重要嘅一個點子。咩點咧？就係佢認為啦，耶穌基督唔需要全力去幫佢嘅，只有耶穌俾少少力量。即係你睇嗰啲狗，嗰個細蚊仔跌食嘢咁跌低落地下嗰啲嘢都唔係講好多噶啦，咪係啦又跌啦咁樣，但係好少噶嘛。咁呢個符你講，只有只有佢哋能夠得到，佢能夠得到耶穌基督少少嘅幫忙就足夠噶啦。咁少少嘅幫忙係咩？佢即刻碎晒，而家碎餅仔啫喎。咁呢度係反串咗係咩咧？即係講咗咩咧？講咗呢個婦女對耶穌基督嘅力量咧，非常有信心。佢認為耶穌基督唔需要全力去幫佢，只有耶穌願意，即係幫少少，佢個女就會好。即係少少啫，你俾少少幫助我就夠噶啦。哇，咁個思想係好大嘅喎，你話係咪？咁嘅思想係非常之大嘅，即係相信耶穌基督嘅能力大到一個情況咧，即係講唔需要全力去幫佢，只有耶穌願意就少少幫啫，幫少少啫，佢就有啲。哇！呢個婦女嘅母愛，即係呢個婦女個心對耶穌基督嘅信心係非常之大。喺呢點我哋睇到呢個迦南婦人嘅母愛，即係
唔單止嗰啲門徒要掟佢走啦，唔歡迎佢啦，甚至耶穌都講說話啦，講到就係當佢係狗啦，佢都唔會因為被即係講，比如係狗而到嗰度嬲啊之類就走開，唔係嘅，佢為咗佢個女，佢願意謙卑自己，在耶穌基督當擺直講佢係狗咁，佢都願意接受而繼續嘅求耶穌基督嚟幫助佢，就俾少少幫助啫，唔多嘅就幫助佢，佢個女就會好。你睇呢個婦女嗰個母愛係非常之大。咁睇到呢點咧，咁我哋今日我哋可以做啲咩咧？我哋可以學咩嘢咧？咁我哋以兩方面嚟睇啦。第一方面係講做媽媽嘅，第二方面咧係講做仔女嘅。咁我哋做媽媽嘅，咁我哋點樣做咧？咁樣睇呢個婦女啊，佢對佢個女愛佢個女嘅心意係幾大咧？嗱，俾人哋愛管扯，佢都唔係走。咁耶穌將佢比喻係狗，佢都唔肯走。咁我哋睇到呢個父愛，呢個母愛咧，真係非常之大。為咗自己個女，俾人哋侮辱啊，海講講得吓，侮辱啊，咁佢都係願意繼續嘅求嘅，繼續喺嗰度去求嘅。所以佢咁樣個行動咧，就俾我哋睇到啊，即係我哋做爸爸媽媽噶喺屋企，我哋點樣愛我哋嘅仔女咧？咁我諗起雖然講我仔女都大咗啦，咁係，我又諗到我自己嘅外孫女啊呢啲我啲外孫啊外女啊咁樣，即啲佢哋點咧？咁樣我哋點樣去愛佢哋咧？我好簡單噶，我哋講用行動啦，唔好淨係講啦，唔係講淨係哇爺爺爸爸公公啊外公愛你噶咁啊，講咁多都冇用啊，咪做啲行動，要有行動。所以咧，我自己本身咧就咁樣做嘅啫。每朝早咧都會去送嗰啲外孫仔女返學，所以容許嘅時方我都會接佢哋放學咁嘅。咁我覺得呢啲係非常幸福嘅一件事啊！呢啲亦係愛嘅表達，即係用行動去實行呢啲愛心。我相信你哋都會噶啦，對自己嘅仔女係咪？即係仔女有咩事你都會愛到十足係咪？我諗起講呢個做媽媽嘅，因為個女俾鬼附截咁就係求耶穌醫治佢。咁我自己本身咧，以前我個女都曾經係一頭上邊生嗰啲瘡嗰啲毒瘡，話睇佢真係又唔可以拗佢喎，但係又痕嘅喎，係後尾佢嚟嗰陣時有嗰啲膿流出嚟喎。睇到佢真係成時喊，因為痛啊嘛，成時喺度喊。咁我哋巴不得真係嗰陣時，我同我個太太都係巴不得嗰啲瘡係生喺自己嘅頭上，唔係生喺自己個女上面個頭上面，係咪？所以我哋呢做爸爸媽媽嘅真係我哋要喺行動上咧，好好嘅去表達我哋愛我哋嘅仔女。咁唔係講要真係用行動去做嘅。我希望今日係母親節啦，咁我哋做媽媽嘅，咁你哋點樣去對待你嘅仔女咧？咁點樣表達你愛佢哋咧？啊，即係唔係淨係講啦，係咪？相信做媽媽嘅都表達到好好噶啦，有好嘢食咧就俾仔女食先，係自己就留翻嗰啲唔好嘅，食嗰啲唔好嘅，好嘅就俾晒仔女，啱冇？呢啲係應該噶，好應該。睇到呢個迦南婦女咧，佢咁嘅愛佢個女。咁樣為咗個女俾人哋侮辱佢都係繼續嘅去求呢點我哋可以學習到嘅。咁做仔女嘅咧，咁我哋知道我哋嘅媽媽嘅非常之愛我哋嘅，我哋做仔女可以做咩咧？咁應該感謝我哋媽媽嘅愛心同埋行動啊嘛，係咪？咁我媽媽都因為我哋啦，願意做咁多嘢噶啦，喺平時對我哋係好食嘅俾我哋食有嘢我哋愛嗰陣時嘅大學點想盡辦法都為我哋去準備，係咪？咁我哋啲做仔女嘅，我哋要好感謝媽媽嘅愛心噶嘛，啱冇？我哋唔好淨係講，媽媽我愛你咁搞掂喎。我哋應該有啲行動，係做仔女嘅應該有啲行動，即係表示即係陪下媽媽啦，咁睇到媽媽攰
同媽媽安撫下啦，陪佢講下話啦，聽到媽媽想食咩嘢嘅盡量想辦法去買俾佢食啊，要個行動噶嘛，我哋有呢個行動嘅表現正對噶嘛，唔係淨係講一個講字，我哋講吓，唔可以咁噶，我哋應該一直不斷嘅要表達我哋愛我哋嘅媽媽。要用行動嘅啊！咁我哋諗到咧，用行動去多謝媽媽咧，好多嘢我哋可以做喎。唔好每擺，即係講等到母親節嚟啦，咁啊請媽媽出去食一餐噶嘛。你唔係淨係母親節正請媽媽去食一餐噶喎。弟兄姊妹，我哋諗下睇，我哋啲做仔女嘅，我哋應該要學習到平時都要對媽媽好噶喎，平時都要表達我哋多謝媽媽嘅愛心噶喎。所以今日係母親節嘅提醒我哋啦，特別今日我哋可以提到我特別做啦嚇，但係唔係淨係今日正做啫喎，平時喺生活上我哋都應該表達我哋愛媽媽，我哋去多謝我哋嘅媽媽，係咪？所以多啲用啲時間陪媽媽咁我相信我哋嘅媽媽咧真係會好感恩嘅嚇，有我哋呢啲聽話嘅仔女係，佢哋會好高興嘅，所以弟兄姊妹唔好忘記啊，今日係特別提醒我哋。母親節我哋要好好嘅對待我哋嘅媽媽。咁我哋仔女嘅就平時咧都要好好嘅幫下媽媽噶。屋企嘅工作如果太多啦，減輕媽媽嘅操作去幫下媽媽做啲家庭清潔嘅家庭掃地咩之類，幫下媽媽。咁咧呢啲就係做仔女孝順媽媽嘅行動，好唔好啊？大家都要做平時都要做唔係淨係等到母親節正嚟做噶平時都要多做讓我哋媽媽咧得到安慰，有我哋咁嘅仔女，佢哋好安慰，好高興，好嘛？大家都要咁做嚟，由我哋做個禱告親愛天父，好感謝你俾我哋世上有一個好好嘅媽媽嚟照顧我哋，求主你繼續嘅保守我哋每一個媽媽，讓佢哋在生之日能夠得到神你大大嘅賜福俾佢哋。亦求主你教導我哋呢做仔女嘅，會在生一日咧，我哋都會好好嘅對待我哋嘅媽媽，唔係淨係母親節淨對佢哋好，係平時都要常常聽話，幫助媽媽，好讓佢哋在一生裏邊會覺到有咁嘅仔女，有我哋咁嘅仔女係非常高興嘅一件事。求主你賜福俾我哋嘅每一位嘅媽媽，特別係今日母親節，多謝父神。奉靠耶穌聖名所祈求，阿門。